揾食嗰種男人，揾食嘅藍絲啊。咁啊，就反而咧喺英國咧，即係呢個國安案件裏邊咧，就而家係暴露多即係我冇諗到係暴露咁多嘢喎。港碟案即係港碟案呢單嘢係連咧即係玻璃珠呢啲人物咧都爆埋出嚟喎。咁啊，首先呢單嘢好好笑啊！咁啊，即係呢單嘢係琴日咧就係庭上面去即係將嗰啲案情曝光啦，係咪？即係控方陳詞啊嗰啲乜嘢啊，係嘛？咁啊就嗱，其實琴日有兩篇報道，一篇咧就係講緊呢個以前喺香港啊，即係港英時期啊，喺香港做政治部呢個叫 Martin Public 啊 ，Public 係嘛？蒲宇傑即係其實佢係點樣講啦？係咪點樣識得咧？案中入邊嗰個姓馬嘅馬志堅高級督察，前高級督察。咁啊，又講啦，呢個就係衛志良啦，係嘛？個 WhatsApp group 入邊講嗰啲嘢，咁主要咧最花生咧就係好多人就關注咧衛志良，就話喺個 WhatsApp 同埋喺嗰個叫做微信 group 裏邊啦，係嘛？係咪點樣講即係佢哋交低落嚟做嗰啲嘢啊？因為其實佢就個案情咧就講佢嗰個同嗰個咩叫 Jessie 啊。呢位女仔咧，呢位女性啦，呢位女記者啦，佢呢位女記者其實原來又嚟咗英國咧做間諜㗎，係嘛？呢個係大公報嘅女記者咁就係受到指示咧，佢直接去跟邊個嘅？許智峰許智峰嘅咁主要就係要嘈佢知唔知道，即係許智峰嗰啲地址啊，係嘛？即係因為佢就話哇，即係因為其實許智峰就係最早咧就被通緝嘅10個人之一啊嘛，係嘛？馬志堅向衛志良介紹另外一個下線Jessie，就叫佢就跟進翻Jessie 呢個 Jessie 咧追蹤報告收得比較多嘅，佢月薪比較高嘅，5萬蚊嘅高薪過衛志良2000磅嘅啫，佢係咁你起唔起到底許生嘅地址啊？因為其實許智峰咧，其實佢喺2020年嘅時候咧，初期其實佢最早嘅時候喺英國先嘅。之後輾轉先至去咗澳洲嘅，係嘛？佢呢排搞震大班人想做佢啊，係嘛？即係佢上面嗰啲上線想做佢啊，係嘛？咁我暫時諗唔到暫時諗到有呢個方向條撚樣一定咧沉住係想出嚟搞活動啦，係嘛？又可以喺嗰度跟但係一定有難度嘅因為咧都預咗有人跟好小心啊，甚至乎有人幫手睇水添啊，係嘛？咁Jessie 咧提議查冊或者去啲教會打聽啊，咪向啲耶撚收下風喎，係嘛？即係如果好彩，你就可以喺班流亡人士知道佢住邊區，收集喺邊區。即是話嗰陣時咧，其實衛志良佢本身係可以咧，佢有能力 access 到咧，係咪？即係如果佢做 Border Force 嘅時候係嘛？我諗2020年嘅時候佢冇做 Border Force 因為佢做 Border Force 係之後咧。應該係2023、24係嘛？做邊境警察嘅時候，咁佢先至有權查到咧嗰啲公民地址嘅。咁嗰陣時未有啦，係嘛？咁所以咧就用啲比較間接迂迴嘅方法咧，就要即係要收風，知道啲人去住喺邊啊咁樣嘅。咁但係呢個衛志良咧，其實自己就好有意願咧，佢自己主動請纓咧，係即係想話幫手踢走嗰啲嚟申請 asylum 嗰啲人嘅喎，係嘛？不過即係你而家你見到案情咧，就反而嗰啲上線咧就叫佢唔好即係去踢走嗰啲即係嗰啲叫做係即係申請即係asylum seeker，佢又覺得佢即係驚佢就係話即係你因為做因小失大啊，係嘛？係嘛？做呢啲咁嘅小事暴露咗自己出嚟，咁啊壞咗大事啊嘛，係咪啊？咁就即係主要啦，就係其實佢就即係唔知道咩原因，就係同呢個 Jessie 咧講好多嘢嘅時候咧，咁無端端講到玻璃珠喎，因為我就應該如果你話睇案情嚟計嘅話咧，因為衛志良就想問玻璃珠一啲問題因為玻璃珠咧其實又係嗰啲咩藍絲嘅超級聯繫人嚟㗎，係嘛？咪與其話超級聯繫人呢個叫菠蘿雞，藍絲菠蘿雞嚟嘅呢個係。呢個所以其實成件事係有頭冇尾嘅sorry 呢排好忙，幫你問咗個玻璃珠，傾下閒偈又冇乜問題，但係秘密就唔好講佢知佢會為咗名為咗名利出賣資料嘅人即係其實話
嗱，佢收風，佢知好多嘢，就其實呢個係冇錯嘅，向佢埋身就係、但係你就唔好咧，就係、是非當人情啦嚇。即是話呢個 Jesse 佢自己大公報做開，一定知得好清楚啦。你向佢收風可以，但係唔好同佢交換信息咯嚇。你可以喺玻璃珠口裏邊吐料，但係你唔好真係當佢係 friend，然之後同佢即係扮知己，然之後將佢乜嘢都講俾佢聽咯，係嘛？咁啊更有興趣知道韋志良同玻璃珠後面有啲咩業務。唔知道阿韋志良想喺玻璃珠口中知啲乜嘢，咁但係正就係因為阿玻璃珠咧，其實亦都得到阿 Jesse 嘅證實嚇，佢係周圍黐嘅，係嘛？即係佢，但係就危險啲，係嘛？咁其實呢啲人係比較可用嘅，正就係佢容易出賣人，咁你去買料，咁你一定買到，只不過就係你唔好同佢交心咯，係嘛？即係佢為咗名為咗利出賣資料嘅人，係嘛？出賣資料嘅人嚟嘅，四圍黐嘅人啊，行中就唔太受歡迎，冇乜真心朋友。而家咧翻咗大公幫手啊，幫公司收下料啊，跟下啲茂利啊，係嘛？咁然之後啊，呢個韋志良咧就唔知道，其實我睇佢言語之間唔知道玻璃珠係男定女嘅，係嘛？Is that right? I could see that he or she know the police officers。即係佢純粹就係佢想知道，即係因為玻璃珠咧成日黐埋啲警察噶嘛。我識啲差佬。唔係因為佢識嗰個係咪咩啊？唔係佢識唔識到嗰陣時咧，就係嗰個咩海港 Sir 啊，係嘛？海港 Sir 識唔識㗎？海港 Sir？海港 Sir 應該係黐下咩空姐牛肉麵喎，係嘛？因為海港 Sir 又好容易俾人埋身㗎嘛，係嘛？因為海港 Sir 成日都 show off 自己有鼻撈㗎嘛。係啊，The high-ranking one， 即係佢即係話玻璃珠識嗰啲好勁嘅人，定還是係識黐埋去嗰啲咩謝振中嗰啲啊？可能係謝振中嗰啲喎，係嘛？嗰啲就係佢嘅上線嚟㗎咯喎。謝振中而家巴閉啦，係嘛？咁嗰陣時就即係嗰陣時可能係已經係跟咗阿李家超啦，係嘛？做呢一個咩特首辦嗰個新聞主任啊，係嘛？咁啊就即係佢，但佢又知道佢喺娛樂圈撈啊，因為中年好聲音俾人叮走咗啊嘛。咁但係你又知佢係娛樂圈撈，但係你又唔知佢係男定女啊？好奇怪，你個韋志良真係咁然之後就係吹下水啦，係嘛？你話你好忙，以為你講緊你當生意啊，咁啊生意好嘛？又驅逐咗幾多香港人翻香港啊？咁佢之後咪話有一班政府庇護啊曱甴入咗嚟，咁然之後 Jesse 就即係講閒話咁啊，叫佢趕走佢啊，係嘛？咁呢個就係另一個 group 嚟嘅。頭先呢個 group 咧就純粹佢同咧呢個即係呢個咁樣嘅即係叫做係 WhatsApp group 嚟嘅。WhatsApp group 就同呢個 Jesse 大公報記者咧咁啊傾偈啫。另一個咧呢個就係同嗰啲大 Sir 傾偈，係嘛？咁啊大 Sir 就讚佢好乖有信息咧就好快回，梗係啦，米飯班主嚟噶嘛。咁然之後就話鄭文傑曾經揾過韋志良搞講座啊，講 Live in UK 喎。咁呢個鄭文傑好大反應㗎。鄭文傑咧，佢就今日就出咗聲明嘅，佢就話我印象中佢又冇揾過佢啦，係嘛？因為如果你講鄭文傑咧，喂，即係你知而家幾危險啊，係嘛？即係喂你警察㗎嘛即係你如果你話你識到啲乜鬼啊，係嘛？你都俾人哋當係鬼啊嘛，係嘛？俾人株連啫嘛，好大鑊㗎嘛，係嘛？咁尤其佢而家佢又即係佢又準備出選啦，係嘛？咁所以其實就即係零舍緊張啊，係嘛？咁啊即係佢就即係琴日咁啊出咗一個咁樣嘅聲明，就留意到有媒體報導，就一間審理嘅提過佢名啊，係嘛？咁佢就話我對名為韋志良嘅人係冇印象，亦都唔記得同佢有咩接觸。冇印象喺2020年舉辦過提議籌辦任何 Live in UK Test 有關嘅活動。如果有進一步嘅資料咧，就歡迎向佢提供啊，係嘛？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呢個案情就有啲奇怪嘅，唔知道其實係咪阿韋志良喺度作嘢啦，係嘛？Webinar 即係你喺網上面嘅講座啫，即係你 Zoom 一對多人嗰啲咩講座。係點樣去即係介紹 Live in UK Test？
咁其實而家今年先至係高峰期，大家要考啫，係嘛？咁如果係2020年考嘅時候，2020年冇必要咁早考啊，係嘛？5+1喎，我哋都唔係㗎，都有啲街坊去考嘅。極少啊！你咁早咁有遠見，係咪？你可以早去考，可以，但係唔會有好大需求咯。因為嗰陣時話個 Life in UK test 咧就相對易啲嘅。你點知啫？你點知之後會加難啫？你點知之後會加辣啫？你唔知㗎嘛？你喺2020年嗰個 moment，因為我坐過時光機翻去2025年嗰個世界，我知道咧個 Life in UK test 同埋 B1咧都會搬龍門嘅，咁所以咧我而家考定先咁樣啊？我唔信咯。即係成件事唔 make sense 咯。有一段時間係傳緊話 Life in UK 要改制，咁啲人未咁早啊！2020年真係，係我哋都未過嚟添啊！真係係傳2021年改啊嘛，嗰陣時係話2020年10月21號啊，LOOTR 都未有啊！咁我唔知啦呢個，真係好笑啊！咁所以呢樣嘢我就覺得好奇怪啊，其實係2020年喎。係嘛？10月21號喎，邊有咁早啊 ？BNO Visa 都未出嚟啦，點會有咁嘅需求啊？即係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唔知道點樣嚟啦？呢咁嘅信息係嘛？咁至於啊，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呢個就係佢話識得邊個啊？即係阿馬志堅啊，係嘛？即係馬志堅就係阿袁松標嗰個咩啦，嗰個大 Sir 啦，係嘛？咁佢以前就係做政治部嘅時候，或者做政治部之前呢，就係做商業罪案調查科嘅時候，阿馬志堅就係佢下屬嚟嘅。咁就即係話啦咁佢1988年嘅時候嚟香港，咁喺九龍城呢就做督察。咁佢係做專家證人啦，佢而家嘅角色係做專家證人啦。佢識馬志堅一件事，咁但係佢識得馬志堅呢，咁就即係同佢共事過啦，係嘛？咁佢對佢話，即係佢如果你話執行職務嘅時候呢，佢就話，即係我之前嘅報道話佢即係佢 OK 嘅，做到嘢嘅，話馬志堅就咁，但係佢既然佢係做緊呢一個專家證人啦，咁其實佢就講。係嘛？一國兩制而家點樣變就話咧2012年啊，尤其係習近平主政咗之後咧，就係話即係香港嘅高度自治咧，其實咧就越嚟越即係其實越嚟越咧，好似切香腸咁樣，越切越少啦，已經係佢話最大影響就係呢一個引渡條例啊嘛即係話呢個咩本身即係嗰個反送中條法律唔差喎，佢話。咁就係，但係冇留意到司法不公嘅情況令人香港人恐慌啦。咁然之後又講到就係話2020年之後呢，中聯辦嘅角色改變咗啦，係嘛？主要就係講呢一啲嘢，主要就係講呢啲嘢，我哋大家都知道嘅嘢。但係法庭上面呢，處理背景資料，以至到點解由香港點樣變，至到經貿辦點樣變，就提供一個專家意見。佢自己係佢雖然以前係做過政治部。但係即係阿蒲宇傑咧，佢之後有積極進修嘅佢就即係好似唔知去邊度啊？佢好似係就2000年離開咗警隊之後，又做過馬會同埋跨國公司，近年主要研究中國反恐事務。2020年先至係離開香港嚟到翻到嚟英國，係咁樣嘅。尤其係以前有政治部背景嗰啲咧。如果你唔歸順嘅話，如果你喺香港唔歸順嘅話呢，咁就應該要走啊，係嘛？好多都係，係嘛？就係呢一啲啦。咁主要就係呢一單咁嘅嘢啦，係嘛？咁鄭文傑就即係有啲，即係有啲，即係有啲慘情啦，係嘛？呢單嘢俾人哋牽涉咗在內係嘛？改名咁好啦，喂，今日太多嘢講啦，我哋轉頭10分鐘之後翻嚟再同大家見面啦，好唔好啊？OK，咁轉頭翻嚟再見。